咁我再拉尾想講咧，就如果一啲圓柱體上面我哋想俾文字，我哋可以點做？咁同樣都係啦，先做一個簡單嘅 selection，將我哋而家呢一個水壺擺落去我哋做緊嘅個 file 入邊先啦。咁然後譬如我想喺呢個水壺上面咧加啲文字嘅，咁都係啦，揀一個你想要嘅字款啦，揀你想要嘅文字嘅顏色啦。咁我想講講咧呢個字款啦，咁講過你隨時可以 edit 佢咧，你可以 reselect 呢一啲文字啦，再改佢嘅字款同埋 size。咁我想講講就係你會見到呢度咧有一個咁嘅 button 嘅，咁我哋叫佢 wrap the text 啦。咁其實啲文字咧本身佢已經有一啲唔同嘅變形效果，你可以選擇噶啦。譬如一個 arc 形啦，咁你可以調整佢嘅 band 嘅一個數值嚟控制佢嗰個弧度啦。咁另外啦，你亦都可以控制到咧，就係我哋叫 horizontal 嘅一個 distortion 啦，vertical 嘅 distortion 啦。咁去控制你想佢要變形嘅一個形狀噶。咁啊當然啦，而家呢個 case 咧，我哋係一個圓柱體，咁所以我揀翻一個似圓柱體上面嘅文字，咁啊應該會係呢一個啦。咁我都係啦，我哋可以調整就係佢個 band 啦，你想佢嗰個突嘅時候嗰個幅度係究竟有幾大啦？咁啊，譬如我horizontal vertical 我都冇乜一個 regular 啲嘅樣冇乜變化，咁我所以跟翻零就已經可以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哋可以做到一啲文字嘅形狀嘅變化，咁都係啦。如果你譬如佢個位置啊嗰等等你想要跟動嘅話咧，你可以做翻一個 free transform 啦，咁去將佢擺去你想要擺嘅一個位置。咁另外亦都係呢個 layer 咧，其實你可以選擇去調整一下佢嘅 layer property。咁譬如我俾個 multiply 佢啦，multiply 咧係會去將一啲黑色嘅顏色或者啲深色顏色咧堆疊落去底層噶。咁啊，你可以試下調整下你 opacity，你就會睇到嗰個效果。咁譬如我而家係想去大概係淺淺啲色，好似要翻去本能下邊嘅一啲好似有 reflection 嘅。有深色有淺色嘅呢啲效果，就用翻個顏色嚟堆疊出嚟嘅。咁啊，最後啦，開多一個 folder。咁譬如呢個 folder 咧，我叫佢做一個 cup 啦，我哋個杯嚟嘅。咁啊，將我呢個 layer，我哋個文字同埋我哋嗰個水杯咧擺佢落去。咁啊，都係啦，你可以撳 Ctrl T 或者 Free Transform 去調整佢個 size。將佢擺埋落去我哋個木箱入邊。咁我簡單地去做一個selection，譬如我呢個球嘅範圍啦。咁另外再加埋就我哋個木箱嘅呢個範圍啦。咁咧着翻我哋呢一個 cup 嘅 layer。咁我話俾佢聽咧，我想做一個 layer mask，hide 咗呢個部分咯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嗰啲嘢咧，好似擺落去咁。咁但係做多少咗少少啊，遮埋個耳仔呢個位置啊。咁我還原翻佢先，將呢個位置咧攬走佢。係啦，先至再做多一次嚟。layer mask，開 selection。咁啊，基本上嘅方法咧可以有呢幾個咯。咁剩翻落嚟咧，就其實你可以將一啲其他嘅 object 啦，譬如我哋呢啲球，我開出嚟睇睇先。呢啲球啦，另外就係呢一啲玩具啦，咁都可以用同樣嘅方法咧，係做退地啦，加啲文字啦，將佢擺埋喺我哋呢個木箱入邊嘅。